最近啦 ，Covid 又開始出嚟啦，講緊蟬嗰一款啊，大家咧都好擔心啦，好想增強免疫力啦。維他命 C 絕對可以增強免疫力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Happy Health， 我係 Alan。呢個系列咧，我哋想拍好耐㗎啦。咁呢個系列咧一路放咗喺度好耐，都冇去實踐啦。今日就同大家講下啦，我哋有兩個銷售平台，第一個係我哋嘅網站，第二個係 HK3 Mall。到底大家會買啲乜嘢呢？佢哋背後嘅動機又係啲乜嘢呢？今日一一拆解，我哋嘅客人喺上面通常買啲乜嘢呢？你會估唔到嘅。第一樣嘢，維他命 C， 佢呢點解會多人買呢？最近啦 ，Covid 又開始出嚟啦，講緊蟬嗰一款啊，大家咧都好擔心啦，好想增強免疫力啦。維他命 C 絕對可以增強免疫力嘅，佢呢一款咧味道啦係真係比較好飲啲嘅，出面嗰啲味咧橙味比較假啲，呢個就比較真實一啲啦。咁因為我哋特登係德國揾翻嚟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上去買。咁第二樣嘢比較多人買啦，同樣地都係同 Covid 有關嘅，免疫力有關嘅就係呢個接骨木花精華。咁其實咧有好多嘅客人都反映翻啦，喺 Covid 開始佢哋有飲呢一個，佢哋嘅身體狀況有好咗，佢哋個免疫系統好似嘅狀態越嚟越好，冇咁容易感冒啊。咁我一日飲1至2次咁樣，每次啦15ml，呢個濃縮精華液嚟㗎。咁我加落水度，然之後1:7或者1:10咁樣啦，個免疫力就會越嚟越好啦。咁真係幾唔錯嘅。其次啦，咁當然走唔甩啦，就我哋自家品牌嘅產品啦。咁呢個自家品牌產品啦，咁益生菌，大家可能成日都會腸胃唔舒服啊，情緒唔穩定啊，咁呢個呢都會幫到好多嘅。咁另外就會有小球組啦，喺 IG 度我哋出咗唔少嘅片關於小球組嘅。小球組佢對於你嘅腸道嘅排毒有幫助，特別如果你係中意呢返大陸食嘢啊，又或者成日出街食飯啊，好擔心啲人工食物添加劑啊，又或者塑化劑啊、微塑膠啊呢啲嘅嘢呢，佢會幫到你㗎嚇，因為佢有個親脂性嘅纖維，就幫你吸附咗呢一啲嘅毒素啦。當然仲有重金屬都會幫到手嘅。仲有就係走唔甩嘅，就係講緊磷蝦油啦。磷蝦油本身就係一個抗發炎功效嘅嘢嚟嘅，同埋佢有蝦紅素，對你嘅眼睛又特別有幫助啦。咁喺 HK3 Mall 嗰度買呢，有時候呢都會送贈呢個維他命 C 嘅。咁除此之外呢，仲有啲咩多人買呢？啱啱你講咗5樣嘢，就係啲酵素啦嚇。黑桑葚酵素係最多人去買嘅一個產品嚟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佢養血養顏，同埋如果有啲人腎氣虛弱啦，成日夜瞓咁樣呢，擔心白頭髮嘅問題，呢一個呢，佢係會幫到你補腎氣啦。腎氣好咗，你個身體修復力會提高。女士嚟講，佢會可能長期夜瞓，個會傷陰啊。咁好多嘅中醫師呢都會推薦咧桑葚呢樣嘢㗎嚇。比較多人買嘅就係一個糖。呢個糖呢，我有啲客人呢會同我喺 IG 同我講翻啦。Alan 啊，我喺 HK3 買咗呢一個啊，其實食咗之後呢，個喉嚨好舒服啊。佢做老師嘅，咁我每次一買呢，買5-6包咁樣噶啦。咁最主要佢有尤加利啦，同埋呢個薄荷。一食完之後呢，喉嚨方面呢，就即刻好爽咁樣，配好好嘅一個產品啦，去幫到大家個喉嚨嘅狀況啊。呢款嘅減油就正啦，因為佢個質素呢，其實係賣緊200-300蚊嘅。咁但係講緊出面啦，但係我哋咧同供應商熟，所以我哋用一個相宜嘅價錢可以買到嘅。咁大家可以試下呢個特級初榨橄欖油。咁好多客人都話啦，佢直接飲1茶匙或者1湯匙嘅橄欖油之後呢，皮膚好咗。皮膚如果有濕疹呢啲狀況啊，佢會容易保濕咗啦，佢個皮膚彈性升高咗嘅。最主要因為佢係一個好嘅油呢，針對翻你嘅細胞，令到你個整體能量有所提高，你自然你個細胞變得飽滿，你就可以儲到水，儲到水就冇咁容易皮膚乾啦，冇咁容易皮膚乾，同時啦，亦都會令到你個細胞變得穩定啦，冇咁容易病啊，冇咁容易有唔同嘅炎症嘅發生啦。最重要係咩？佢呢一個質素，佢入邊有比較高量嘅多酚。最後一樣嘢，我見得比較多人買呢，就係蘋果醋。咁蘋果醋呢款啦68蚊，咁佢最主要嘅作用呢，要稀釋佢嘅，就係幫你針對翻嗰個消化力嘅狀況，好正。好多客人呢飲完之後呢，佢個胃氣啊、胃脹啊或者口氣都會減少咗。最主要原因係令到佢整體消化力有所提高嘅。我哋個胃其實係一個酸性嘅地方嚟嘅，但係如果我哋食嘢好快，又或者係你食完嘢之後飲好多水、飲好多湯嘅話呢，你個胃嘅胃酸就會被稀釋，你嘅消化力就會下降。
一消化力下降咧，就會容易肥、肚腩大、胃氣脹啦，甚至血糖唔穩定咁樣嘅。所以通常建議咧，我哋餐後飲一杯蘋果醋咧，都會幫到你好多你個身體嘅狀況噶嚇。Hyper Health Store 而家已經上線啦，關心你嘅健康，記得快啲去我哋嘅網站選購你心水嘅產品啦。